着咗燈牌。我嚟到姜家人慈善生日會2026，正式宣布今晚嘅生日 party 開始啦！俾啲歡呼聲嚟啊！親你愛情如沒長久，想山野多荒謬，現在我心只有和輪候那生死鬥，分享上那一種年紀，不得那一種自己，如日處意外有你。主角出場，有請。正唔正？好唔錯嘅。係演唱會嚟㗎嘛，我哋呢度有6500粒姜糖啊！頭先嗰個幾好，係嘛？我喺後邊我睇啊。跟住 Min 今日呢個打扮相當之靚仔喎。俾啲時間你同咁多位姜糖打個招呼先啦。都咁熟啦。都真係幾熟啊！大家好，我係姜濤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生日會，多謝。好正，佢就歡迎大家嚟參與佢嘅生日會，因為咧今年我哋認識咗咧都7年啦，所以咧即係話我哋大家都好熟啦。一嚟到咧姜入面，你係咪有個禮物咧想送翻個見面禮俾大家先？係，冇錯。姜後邊簽咗啲名，跟住。哇！等下先，呢個就係生日嘅小壽桃啦。咁要點派啊？你覺得我哋拿住呢個壽桃可以點派咧？就梗係咧要拋落去台下邊咧送俾姜糖。嗱，但我想講最勁嘅係咩？你有親筆簽名。係，冇錯。點啊？逐個拋啊！嗱，我哋跟住落嚟咧邀請埋 dancer 嘅朋友嚟到一齊幫手。咁咧，大家咧就準備咗哇一籃子嘅簽名壽桃。呢個環節都好。嗱，我哋有簽名啦，有啲就冇簽名啦，但係姜入面都辛苦啊嘛，所以咧邊個執到簽名嘅咧就超級幸運啦。好，我哋準備好嘅話咧，就歡迎你可以去我哋嘅台下邊都有啦，派緊我哋嘅呢個嘅壽桃嘅，咁我哋準備好未？台下面嘅小姜姜、小桃桃又再次出場，咁咧哇，個個都衝曬出嚟，保持安全啊，最緊要安全。好似可以啊！係啊，你覺得咧？你平時啲3分波準唔準啊？有個新娘咧，小心！小心！冇爭，唔係咁值錢㗎啦。嗱，小心啊！黑細眼嚟。爭嗰邊我都會拋。哇！幾錢啊？我又冇啦，哎呦！係呢個男仔一手就上出咗。
場，即係送上呢個手套。都要嘅，希望大家開心啊！好，但係咧，我哋接唔到個手套唔緊要，我哋仲有好多嘅嘢咧準備咗俾大家，所以大家咧可以翻返埋位坐低先啊！好，跟住我哋嚟到第二個環節啦。第二個環節咧，就梗係要睇下姜 and Min 嘅靚仔大變身啦。你平時行街咧有冇影貼紙相嘅習慣？貼紙相就冇嘅。冇啊！冇乜影嘅。冇乜影啊！今日咧想邀請你喺度咧同我哋玩一個咧屬於姜 and Min 嘅人生世界。咁咧大家咧就當然要準備定你嘅手機啦，因為一陣間咧姜 and Min 就會有變身變唔同嘅碌，咁呢啲碌咧平時就好少見嘅。咁跟住落嚟咧邀請埋我哋嘅 stylist Connie 姐出場。大眼姐出嚟啊！好啦，睇表演啊！你呢咩？大姐姐啊！今日辛苦你啦！第一套係呢個先。好啊，第一套咧就係呢一個人生世界第一套靚仔衫，就係呢一套。今日呢個打扮嘅主題係咪王子啊？咁都叫王子？大學生。係學生係嘛？好啦，請姜入面咧稍為行一個 catwalk，同埋擺一個 pose 喺度，俾我哋嘅攝影師影張靚仔相先。好 pose。好，我哋已經收穫第一個 pose， 跟住咧請姜入面咧行一個少少嘅 catwalk 啦。行 catwalk 㗎？要㗎，你會唔會創？你會唔會識創一個 catwalk pose 㗎？我唔識嘅喎。誒識嘅，你就幻想喺個舞台上面唱緊歌咁樣，咁我哋行到台中間，又擺個 pose， 都要咁樣行一次。可以行到呢度，跟住擺個 pose 俾大家影相先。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世界嘅第一屆。係啊，大家都想影到嘛，所以你應該都要俾呢邊嘅朋友影下，呢邊又影下。好啦，咁啊姜入面可以翻到嚟咧，就換上第二個碌啦。好，揀咗咩衫？顏色好靚啊！哎呀，咦？莫非你就係？呢位先生，唔通你係蝦圖。唔通你係哈？好啦，戴埋呢個頸巾。哇，有幾襯啊！果然係霍格華茲嘅學生。眼鏡。咦？再戴埋個眼鏡。仲有9又4分3月台嘅車飛。點啊？哇！好，擺喺度，俾個 pose 大家睇下先啊！影咗相，影相 ，pose，再嚟，去武器走，跟住攝影哥哥個相機都飛走埋。好 ，OK， 好，咁我哋有請哈利波特，請你去行一個小 catwalk。喂，我聽講你話你屋企都有呢一支嘅魔杖。係，英國人買。老師就帶我自己過嚟。係咯，帶個師傅嚟現場。好啦，又 pose 曬俾大家影相先。我哋望望左邊嘅朋友啦，左邊嘅姜糖，有冇見過呢個碌咧？跟住去我哋台中間，我哋行前多少少啦，俾台中嘅朋友睇睇啦。哇！係咩？好，跟住就到呢邊嘅朋友，揮手揮手。好，跟住咧，我哋影完呢一個哈利波特碌咧，我哋再轉人生第三格。第三格姜Min又想着下啲咩衫咧？火影忍者咯。哦，中意火影忍者，咁就嚟試試佢啦。
時中唔中意？我要想送俾大家。過嚟啊嘛，聽到好似講過嚟。佢哋講乜嘢？我以為你哋有啲開光呢方面睇咩？係啊，暗號啊！我以為你哋有啲暗號係好聽，原來係開燈。好，跟住我哋火影忍者啦。火影忍者嚟㗎！哇！呢個唔掉得出，呢個掉出去死人。係，因為佢手上面有個飛鏢啊，忍者嗰啲咧，如果以佢嘅臂力咧咁樣飛出嚟咧，我諗我哋在場嘅人都有啲危險啊，所以我哋唔飛得，但係可以擺喺度咧，影幾張相 pose。火影忍者嘅 pose 會係點咧？人生第三架，你咁樣揸個飛鏢㗎？好。行一圈啦，係咪？可以行個 catwalk，因為我哋呢一 round 先至開燈啊，咁啊逗留耐少少。正啦，呢個58蚊，有冇人要？係，大家見到質地非常之好啊，係啦 ，OK。其實呢套衫都似平時嗰啲長身衫，你都中意着呢啲。得你咁高，你咁高就着到。100蚊第一次。係咪拍賣？200蚊第一次。太貴啲你會唔會舉手？100蚊第一次。有冇成交啊？冇啊，太多。好，搞掂人生第三格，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最後一個碌啦，會唔會有啲咩 surprise 咧？睇下姜嘅咪中意咩先？咦，你中途已經除衫啦？係好熱啊呢個。好 ，OK， 好啦。最後一個碌咧，揀咗啲乜嘢咧？會唔會係一個我哋冇乜機會見到嘅造型嚟嘅咧？平時，哇咁 sexy 得嘅咩？你哋等住啦！點解佢要背住你哋去做呢件事？就係因為我驚一擰過嚟，全部都會暈得一陣陣。哇！呢一個咧真係太性感喎，我覺得。嚟啦！擰住面。好，姜人邊請你企喺台中間，我哋大會俾個 pose 你先。羞恥啊！呢個真係。哇！呢啲公子。背把線啊！咩意思？係啊。太 sexy 啦，我覺得有少少。哇！呢個 look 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見到啦，我相信除咗我哋呢度6500人之外。好啦，公子你準備好就可以行啦。你覺得呢個 look 咧個步伐會唔會唔一樣咧？可以俾啲尖叫聲嚟聽下先啦。發明呢啲眼鏡嘅咧，仲要有把線遮遮添喎。好啦，我哋望一望左邊嘅姜糖，望一望正面嘅姜糖，再嚟一個轉身，我哋就去用眼神殺死埋右邊嘅姜糖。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呢個 look 係咪有少少唔習慣啊？好正喎！呢啲耳環叮叮噹噹咁樣。好，唔該曬姜入面，我哋咧，喂，準備好咧，呢個就係你嘅人生4格
啊，所以姜糖們咧可以影相留念啊。你話平時咧冇乜去街影貼紙相嘛？其實而家咧啲人生四格就係咁啦，好多個碌打扮完之後咧就留個紀念。咁我哋今日咧就姜家人咧，我哋就得到呢個咧，平時都冇乜機會再見到姜入面咁樣做，最少最後個造型就一定唔會啦。你覺得呢個造型係咪太性感啊？有啲羞恥嘅，係有啲羞恥添。好啦，我哋玩完人生四格之後咧，跟住落嚟咧就，哇！各位姜糖又要熱身啦，因為預備咧我哋有個環節就係唱歌嘅 challenge， 我哋要同姜濤一齊合唱，你哋準備好未？好啦，跟住落嚟咧，大銀幕上面咧，我哋會有2個鏡頭，一個鏡頭影住姜 and Min， 一個鏡頭就會捕捉住唱緊歌嘅姜糖。咁即係話，你哋換句話說係得到一個大合照同埋唱歌嘅機會嘅。咁當你哋準備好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要唱呢首歌啦。你做乜偷笑啊？都係 OK 啊。係嘛？你準備好嘛？好，我哋嚟緊唱嘅歌咧就係今日嘅天氣，我哋風雨不改，好唔好？好。聽得幾好呢個。係嘛？未諗過。唔係啊，姜入面坦白講，每年咧，即係嗱，你就係你嚟現場咧就會停雨啊。但唔係喎，有時候打波都係落雨，唔知點解。打波會唔會啊？好似對住大家比較弱啲，對住我自己打波冇乜意義。但我有少少覺得係咪你可以揀咯，呼風喚雨咯，即係日後我哋淋完一陣，跟住你嚟到咧，咦佢又唔落雨咯喎咁。其實有幾年已經係咁喎，你記唔記得？咁係多謝個天。係啊，我哋好幸運嘅。好，咁我哋預備咧就聽下風雨不改。我哋一嚟咧就入 chorus 㗎啦噃。才是這刻。嚟啦！要放手了，那就藏在我心內，讓愛未至於轉眼被茫茫人海掩蓋，彷徨的想回來，然而懂得回來。轉車頭未？困於漆黑，你影住 fans 咪啲 fans 嘛。的光彩。你喺度咩 ？Hello，喺度啊！我而家先見到你。呢度。風雨不改。好，我哋玩完呢個唱歌 challenge 啦。咁就玩完啦。係啊。OK。定係你想繼續唱？幾好玩啊！哎呀，我哋咧要諗啲咧全場都可以參與嘅嘢，不外乎係大合唱咁樣啦。定係你想由頭聽一次啊？唔係。好，我哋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勞煩姜入面啦。我哋咧玩翻一啲咧生日 party 有玩過嘅遊戲。請問大家有冇玩過一個 game 叫做老師話？有。今日我哋要玩一個咧就係叫做姜 and Min 話嘅 game。玩法好簡單，就係當姜 and Min 話舉起右手，咁點啊？大家就要舉起右手啦。但係如果冇姜 and Min 話咧，叫你放翻低手咧，你都要繼續舉起右手喎，明白？呢一個咧，你想係我叫你做咩都得。係啊，係咪好 high 啊呢件事？全部 Burmese。你叫你做乜都得，你可以叫同我即刻出口嚟咁，佢哋就即刻出嚟。係咪有啲？咁唔會嘅。咁我將個時間交俾姜 and Min， 但係嗰個魔法嘅咒語就係姜 and Min 話。姜嘅 Min 話。會沉迷咗呢個遊戲入邊。好，一年一次啊嘛。仲有啲咩啊？咩都得㗎。姜 and Min 話。係啊，姜 and Min 話姜 and Min 話咁樣。咁樣喎？咁咧 OK， 姜 and Min 話拗頭。OK。幾好玩，貼住拗啊！邊個停我？個頭。姜and Min 話。
又玩完。係啊，你可以繼續㗎。而家呢個魔法型，喂，小姜姜梗係男仔嚟㗎啦，小桃桃都係男仔嚟㗎。哦，OK。好啦，我哋有 magic 㗎嘛喺呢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準備好咧，我哋切生蛋糕咧，同埋唱生日歌嘅環節，有請。最尷尬環節嚟啦，係每年都有少少尷尬，但係咧，我哋係負責唱生日歌㗎嘛。其實最好就係我唔使負責唱，因為每年最尷尬就係我要把聲入晒咪咁樣。好，我嚟啊！你嚟啊！你嚟。唔好啦。好啦好啦。好啦，我哋準備好未？咁啊，姜入面咧就請就位啦。我哋今年咧都一如以往，希望咧有個靚生日蛋糕同你一齊共享呢個時刻嘅。我哋想邀請6500位嘅姜糖一齊唱生日歌，得唔得？好，準備好，預備3、2、1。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姜糖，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樂！多謝。都咧應該用翻個歌詞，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充滿自信，所有難題都會解到。好啦，我哋呢個時候請姜入面講幾句説話。啊？哦。使唔使許個願先？哦。冇蠟燭照佢啦。我哋等你許咗個願先。OK。許完願，每年你都有啲説話同姜糖講嘅喎。係嘛？係咯。有啲咩講啊？有冇諗過啊？之前點講咧？好多謝大家。不如切咗蛋糕好嘛？都可以嘅，切咗蛋糕先。因為我知道咧，好多時姜糖同姜濤之間有一個默契，就係好似透過你平日嘅生活，透過你一個眼神、你一個笑，大家都好似即刻知道你過得如何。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7年以嚟大家嘅默契嚟嘅。咁啊，姜濤，你可以切生日蛋糕啦。係，唔好切到尾啊！係啊，唔好切到落底。啊，係喎。呢一個蛋糕咧，一陣間喺後台請翻你食啊。OK，thank you。Yeah，Happy birthday！ 又61歲啦，27歲咋？差唔多啦。係，但係呢7年嘅經歷咧，確實係唔少，但係亦都好豐富咗你同埋所有姜糖嘅生活。有你之後咧，大家嘅生活係咪多姿多彩，過得好開心？冇錯啦，咁呢個時候咧，請姜濤拖住小姜姜、小桃桃，我哋俾大會攝影師影張合照先，了解佢哋咯喎。熱㗎，我有試過着呢啲啊。係？有時貪得意，之前試過着啊。你個貪得意都好落力下喎，真係。好，我哋咧跟住請你繼續影多張相啊！我哋影多幾張大合照，因為每年咧呢張相都好重要嘅。咁我哋所有台上嘅人咧都褪開少少，俾你喺度同個生日蛋糕影多幾張相先啊！唔係錄影嚟嗰啲。我哋仲有攝影師喺右邊啊！好啦，跟住落嚟，我哋亦都會同咧3面嘅 fans 咧一齊影個合照嘅。咁咧，首先咧，姜濤都可以面向幾邊嘅 fans，我哋影張相先啦。先嚟左邊嘅朋友。你就面向左邊嘅姜糖影張相。我哋可以俾佢哋影你先。哦，佢哋影我。係啊。你呢個環節，下一個環節，先俾姜糖們影咗你先。好，左邊影完到正面嘅姜糖。好，影完就到埋右邊嘅姜糖。佢想你行埋個蛋糕度係咪啊？行過嚟呢邊多啲，好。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嘅蛋糕咧會
轉，因為頭先姜入面太醒啦，我哋咧而家就影一張咧你同埋台下 fans 嘅合照，咁我哋就會喐一喐個蛋糕，咁我哋就先嚟咧同左邊嘅 fans 合照先喎。好，咁阿姜企喺度得唔得？企喺度都 OK。企近少少個蛋糕，跟住我哋就會影埋後邊嘅姜糖啦。你哋可以揮手㗎，或者攞個手燈都得㗎，冇所謂㗎。我哋影相大合照。好，到呢邊 video。好，影完之後咧就到後邊嘅姜糖啦。咁阿姜繼續喺呢個位置，去呢個蛋糕後邊呢度。好啦，跟住後邊嘅姜糖啦到。望大會嘅鏡頭，好，跟住落嚟就到呢邊嘅 fans 咁阿姜就會企喺呢邊啦。我哋再嚟多一張合照啊！好，首先咧就要問下你啦。其實我哋一齊開生日會都開咗好多年啦，每年都有啲 surprise 嘅。其實你覺得呢個生日會對你嘅意義係啲咩？一陣間再慢慢俾大家影相啊！生日會嘅話，係咯，每年都經歷好多嘢啦，係咪？其實好似真係發覺自己又入行咗，唔知幾多年啦，第八年都成日都話係一個好壓縮嘅一個年份，因為即係經歷好多嘅嘢嘅時候，每次其實好多講真，你哋好多時候咧咪整好多展覽嗰啲嘢嘅，我喺演唱會都講過。其實我時都喺度諗緊，我話呢個人真係咁值得撐咩？講真，你仲咪有一個咁樣嘅人，即係講真，有咩好特別啫？即係我覺得自己做好多嘢做得唔夠好嘅真。點解要鼓掌？因為覺得你值得，所以大家會鼓掌。每年生日會都係覺得即係喺呢個 moment 見到大家都覺得哇！其實我到依家頭先出嚟嘅嗰一下，我都覺得我每一次出場嘅時候，我都覺得好 surprise 嘅。即係到依家我都冇嗰種話好慣有咁多 fans，因為其實可能我內心都真係仲係有一種自卑喺度吧。可能有一種覺得疑問，覺得自己 deserve 呢一切，去思考緊自己其實應該去做啲乜嘢，可以去更加抵撐，因為其實我做過好多嘢唔抵撐，講真，即係所以其實我冇諗住呢個環節講咁多嘢，我諗住下一個環節講咁多嘢，不過講住先。所以每年生日會係咯，即係都見到有咁多位嘅朋友們啦，係咯，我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想稱之為你哋 fans，因為其實係咯，屋企人又好啊，朋友又好啊，我唔知你哋來自咁多嘅人來自邊一啲行業揾咩，但我相信人生遇到嘅好多嘢都係感情情感都係共通嘅，係我哋會遇到好多嘅事，我哋好脆弱嘅一面，唔好放棄啦！遇到好多事情，其實我都有諗住放棄嘅，但係你哋俾咗好多力量我。所以我唔會放棄，即咁講咧。嚇親大家。正能量嘅，正能量係，即係每次生日會對於我嚟講嘅現實，一次差電，我喺嗰封信你哋又係咪喺個展覽度有 print 打出嚟嘅？我話係，即係你哋係我嘅一個太陽。每次生活中遇到啲咩不愉快嘅事嘅時候，都見到你哋嘅時候，都覺得係差咗一次電。咁希望我自己呢個人都可以對得住你哋呢個太陽。我以後會繼續。多謝姜嘅面，我都有水啊嘛，啲好有啊，我哋俾杯水你飲。陣先，得閒先。我哋已經準備咗張凳俾你休息一下。係咩？仲會有啲水俾你飲。我好記得咧，有一年咧，你講過希望姜糖們記得一定要愛自己，以自己為先。
咁所以呢一樣嘢就係我估呢個就係你同佢哋之間嘅默契，大家點解繼續咁支持你、咁愛你，就係亦都知道，喂，原來以自己為先做自己想做嘅事咧，個人就係會繼續發光發亮嘅。好，坐喺度做咩？有請阿姜咧坐喺度先。點解咧？我仲有支水俾你飲添。因為我哋而家較暗嘅燈光，回憶起過往呢段日子，同姜入面一齊走過嘅日子，我哋有好多珍貴嘅片段，想邀請你喺度慢慢回顧一下。呢 part 唔知咩嘅，我話近視坐近啲。喺入邊嘅，第一年我睇舉手，睇唔到。好感慨啊！越嚟越多人。你呢種好似第一次睇到。嗰次受傷。第一次出嚟。個節奏轉得咁特別嘅，突然之間好溫情，點解咁輕快嘅？我都真係好想去一次。
我揾日形容啫，我真係幾好玩喎好似。上面話呢個。都擺唔得晒，真係有冇見到你哋自己？每一點點嘅光都由你哋有份去組成。呢個時候咁感動嘅時刻，我要將個舞台咧交翻俾姜 and Min。我知道你都準備咗一啲嘢送俾大家，使唔可以飲啖水？唔使飲完。我驚你個內心好翻騰啊！而家因為好感動。係嘛？我唱歌先俾。好啊，我哋將個時間交俾你先。穿上了合身的西裝。笨拙的紧张，周围的美丽脸庞谈笑，一如往常。好多话我该老实讲，原来这就是最爱的狂想，我的心一遍一遍被你播放，曾经属于我们的美好时光，能不能再一次在你身旁，放下我曾经要找的情况，就让我一点一点用爱补偿，我只想跟你在这世界上成对成双。的包厢，爱的鱼子酱，
就像以前还没遗忘，爱我一样。原来这就是岁月爱的狂想，我的心一遍一遍被你播放，曾经属于我们的美好时光，能不能再一次在你身旁，放下我曾经渺小的轻狂，就让我一点一点用爱补偿，我只想跟你在这世界上成对成双。到時啲人啊，佢哋唔知我落嚟啊，乖乖啲有冇？我不像戀愛一樣，就這樣看了心不再瘋狂，這是想要為你，這一切是什麼？這一切為你而生，就在這時候，我一點一點的被回憶播放，前去說的人在愛有多棒，能不能接受我舉手投降？我依然走在往你的路上，等你原諒。自己個位置咧，我哋先可以咧做到嘅，咁所以請你哋翻嚟位下。好啦，姜入面頭先咧，我哋用咗7分鐘咧去回憶過往好多片段啦，其實真係好犀利。咁多年嚟，大家嘅熱情咧都係冇減退嘅。至於今年咧，都準備咗一個好特別嘅 surprise 俾你嘅，就係喺啟德呢度咧，我哋有一個外場嘅一個祝福俾你。我哋呢個時候一齊望一望大屏幕先，睇一睇啊！哇！すごいね！我哋今晚咧由6點至到今晚10點咧，都會有呢一個嘅祝賀説話咧喺啟德呢一度嘅外場。記得一陣間咧都可以去打卡，同埋最勁係咩啊？好遠嘅地方都會望到姜濤生日快樂㗎！爭取喺度開演唱會。老實講，有好多嘢，如果你可以親身都可以去睇到咧，你就睇到大家嘅一番心意啦。當然，我哋咧知道你嚟咗呢度現場，我哋亦都好希望喺呢度咧俾一個更加犀利嘅 surprise， 姜濤我哋見識一下嘅。咁我首先咧邀請所有嘅朋友咧，麻煩咧我哋熄咗燈牌，我哋場內面咧要好暗先嘅。係啦，姜入面你可以咧褪後幾步，我哋企喺台中間。咩？嗱，我哋係咪約好咗㗎？約好咗咧，咁我哋掂晒所有嘅燈。因為咧姜濤實在太犀利啦，咁所以我哋今日準備咗呢一個嘅 surprise 就係預備3、2、1。影一張相，咁先請阿姜咧企呢邊，我哋大會攝影師同 K 心心 T 影張合照先啊！耶！
白你要嘅良辰美景，我哋姜糖都會做俾你㗎。犀利犀利，好啦，跟住我哋同430又影一張合照先，咁我有請阿姜移步過嚟呢邊啊，小心台邊啊！好，跟住我哋就同430影張合照。好啦，我哋影多幾張相留念，因為呢啲好關鍵嘅照片，我哋每年咧都要回味一下。好，我哋影完相啦，跟住落嚟咧，唔該晒咁多位姜糖，多謝你哋。OK 啦。好啦，其實姜糖每次出動，除咗有姜燈牌，我哋仲有姜手燈，係咪？我哋攞翻個手燈出嚟先，姜入面，我哋一齊出嚟台前面同全體嘅姜糖影張大合照啦。係咪好正呢支燈？我哋咧都會同咧三面嘅姜糖影張大合照嘅。咁咧睇睇攝影師，我哋先影左邊先。好，阿姜可以喺呢度停步，唔好企咁邊。係，小心啲。好啦，跟住呢一張相就要請阿姜可能踎低少少，就會幫你揸住支咪。得唔得？好，我哋嚟呢一張手燈。手燈係咪可以轉色㗎？我哋可以試下喎。好，手燈大合照。哇，真係轉緊色喎。OK， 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去到台中間，邀請阿姜去到 D 台嘅中間，同呢邊嘅姜糖，我哋又轉咗顏色啦個手燈。好，呢度可以停步，阿姜可以停步，跟住落嚟後邊手燈舉起。耶！俾啲聲嚟聽下，因為我哋拍緊 video。姜家人真係最團結嘅。好，繼續望埋呢度。唔該晒，跟住落嚟就到呢邊嘅姜糖啦。我哋嘅手燈係轉咗顏色啦。好，舉起你嘅手燈，記得着咗佢喎。係咪好想擁有呢一支巨型？好，影埋呢張相，多謝晒阿姜，多謝晒。我哋嘅姜濤呢一個嘅生日會咧，嚟到呢一度咧就去到尾聲啦，但係應承咗將時間交俾姜阿 Min 同姜糖，因為呢一個係你哋最親密嘅時刻。咁啊，睇下姜有啲咩要同你哋講啦。飲啖水先。我中意呢句飲啖水先。唔好喊啊！唔使叫你發聲有啲要宣佈嘅，就宣佈我哋緊要講嘢。係咯，其實呢個環節係我本身我哋好撚單唔係咁樣設計嘅，但我想有少少調動，我想將今晚嘅尾聲嘅呢一 part 嘅説話，我想喺呢一個環節同大家講，好緊張添。想講，其實你哋知唔知以前我係點？肥仔。出道前嘅我嘅嗰一段人生，好似喺訪問入邊有講過。係咯，好百厭啦。唔係一個真係一個好懂事嘅年青人嚟嘅。其實我以前喺小學、中學嘅時候。真係一個好人厭嘅一個人，因為自己嘅性格啦、身形啦、學習啦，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得人中意。即係嗰個時候，係啊，嚟緊呢啲嘢其實你當我自言自語得㗎，大家
想講多少少我以前，因為有好多時候我見到你哋支持我係可能出道之後嘅一啲嘢啊，可能有啲訪問我講得又唔係好多啊，所以其實今日呢個環節可能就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最真實嘅我以前係點樣。其實你哋聽完之後，可能會有對我有第二啲睇法，或者話對我有第二啲嘅感覺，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好想自己係真實咁樣呈現喺你哋面前。我想你哋知道你哋支持緊嘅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表白係咪好似？係咯，以前嘅我就係一個咁白嘅人。有中意嘅女仔又唔敢講，我會同人哋打交啊，喺學校門口邊個同邊個唔妥啊，又喺度咩啊？但其實有啲人為咗保護自己而做嘅一啲事情，人為咗保護自己嘅時候，其實性格真係會變好多。其實當你哋睇到我喺全民造星嘅時候，我係生性咗好多嘅，因為喺中間嘅嗰段時間，我係一個好迷茫嘅一個狀態。我人生第一個最迷茫嘅狀態就係我離開中學啦。學校啊，冇書讀，讀書太差。你知唔知我係冧班嘅？不過你好多人知嘅係，我冧咗2年班嘅。嗰個時候我唔好意思同大家講，我冧咗2年班，所以話其實我淨係讀過 Form 1嘅啫。我喺以前嘅訪問入邊講過話，我自己淨係讀過 Form 3嘅，真係假嘅，因為覺得好丟架。你諗下 Form 1嘅有幾難啫？我讀點樣讀都讀唔到。好難㗎！咁但係就係連續冧咗2年班之後，學校啊、社工啊，我自己啊都覺得冇辦法，可能讀書呢條路唔啱我，咁啊就另外去 part time 啦。仲記得嗰個時候喺一個 coffee shop 度 part time 喺中環，嗰時好迷茫啊，喺度執緊垃圾嘅時候咧，將來點咧？社工呢個時候就話你做住嘢先啦，我會幫你繼續揾一啲其他啲職業學校。咁嗰時唔知點解人生性嘅人係咁咩嘅咯？你會唔會嫌我講得太長？其實都好長。呢啲嘢好似真係唔長㗎。OK， 你呢個場地冇時間限制啊嘛。咁要講太耐。我哋睇。總之，繼續講一段經歷啦。人生最崩潰嘅一個瞬間就係當職業學校嗰個社工同我講話，你嚟緊有書讀咯喎，你好開心。嗰時候要經過一個3個月嘅一個課程嘅訓練。以前我咧普通嘅中學咧1個禮拜都唔知返幾多日學。嗰個職業學校係要坐2個鐘車，我仲記得喺銅鑼灣。你聽日就見到㗎啦。銅鑼灣有個地方坐馬鞍山681，680、681啦，係啦，681快啲。咁坐2個鐘車，但我1日都冇缺席過喺個3個月嘅課程入邊。好想讀翻書，但係不值得鼓勵。係咯，所以就係一個咁但係當我上網 search 我嚟緊要讀嘅嗰個學校嘅時候，其實我原來睇網上呢啲評論，其實嗰邊有好多人咪真係想讀書喎，嗰邊係真係正規嘅學校真係好。人生第一個絕望嘅點就係嗰一個晚上，我瞓喺我阿媽嘅嗰時候，我仲未有樓，瞓喺廳度啦。夜晚 search 緊就覺得死啦！努力咗3個月，但係嚟緊讀嗰間學校係咪都係唔係比較認真讀書嘅地方？嗰一晚好崩潰嘅，真係嗰一晚係唔知道我前路會點。唔好講話做 artist 啦，我連我哋以後讀唔讀得成書我都唔知，所以就但係後尾我嘅性格就係唔想放棄，要喺呢啲環境
我要想逼自己讀書。嗰時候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嗰時候數學好難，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係咪好勵志啊？但係我話俾你聽，我都係唔合格嘅，基礎太差啦。咁啊，總之精英噼里啪啦好多嘢之後咧，我遇到一個即係總之喺學校都照讀書啦。咁但係心目中都有個夢想嘅，就係都係好想做下歌手啊。咁啊，參加咗內地嘅一個比賽啦，參加咗一啲社區嘅比賽啦。其實都唔知得唔得嘅。嗰時候我連初賽都入唔到去，喺香港有一個團區嘅比賽，俾200蚊我記得。都係唔得。咁跟住就，嗰個係人生參加化南星嗰個比賽淘汰咗之後，嗰係我人生第2個崩潰嘅點。嗰個第2個崩潰嘅點，都係唔想放棄。咁啊上網 search， 俾自己1年嘅時間，遇到全民造星。咁啊全民造星好順利啦，係咪？我前幾日都睇到自己以前嗰啲表演啊，或者咩過程係真係幾順利嘅，都好開心啊！喺呢個比賽入邊有個咁好嘅成績，直到今日都大家因為呢個節目認識我哋支持咁啊。但係出道之後嘅第3個崩潰點就係一個可能大家好多人以為嗰個數嗰件事啊。其實數之前嘅嗰一段時間咧，我已經漸漸開始崩潰。我做嘢嘅時候會打玻璃啊，我會鬧人啊，會對啲客人啊嘛。嗰時候你話人有冇飄咧？有飄嘅。喂，講真，咁快紅點會唔飄啊？但係我好多謝身邊嘅一啲人將我拉翻返。嗰個時候人生第3個崩潰點，其實數之前嘅嗰個事件之前已經崩潰。好彩我都捱過咗，希望第四個崩潰點就係26歲呢一年。好彩今日27歲。捱過咗啦。希望係咯。26歲呢一年經歷過啲咩崩潰嘅事，我就將來先同大家講，因為太長。咁但係，總之咧，我生日我話事嘅。總之我係捱過咗啦，叫做好希望啊自己嚟緊新嘅一歲可以有越嚟越好嘅表現，無論係做人做事，表演上，我希望你哋可以記住，無論有幾咁難捱嘅時候，你想放棄又好，你想咩都好，你好老土嘅，好多人講嘅話唔好放棄。但係當你真係遇到嘅時候唔放棄，你話真係幾咁難嘅一件事。講真，係咯。所以以後無論我嘅發展係點樣都好，我都希望你哋相信我，因為我每一個選擇都係我自己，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到一個選擇，所以希望你哋。OK， 講完啦。咁啊嚟緊啦，今日最後一首歌送俾大家。我冇人估到我唱呢首嘅。咁啊，亦都唔好好奇點解我唱呢首，因為好多時冇原因嘅。可以起歌啦。
一起的那个人，很多人都像我一个人过生活，爱只有简单笔画，却比想象复杂，和爱并爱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吗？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独行侠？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身边泛滥的自由，开始怕孤单是一种诅咒。羡慕我能飞的人，为何在天黑以后，还是宁愿回到爱情那个枷锁？爱只有简单笔画，却比想象复杂，和爱并爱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吗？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独行侠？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爱只有简单笔画，却比想象复杂，和爱并爱变化。我爱过几个人，也被爱过几遍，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爱是不可数的吗？为何我还相信它不是独行侠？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我在等一个人，在等我的永恒，告诉我爱不担心，相信他。你打一個拜拜咯喎！呢個時候冇啲音樂墊底咁樣好尷尬嘅，真係冇。好啦，上下啦要，希望你哋都係嗰句啦，將自己擺喺最重要嘅一位。任何生活中遇到嘅困難，我哋一齊加油改變，做好自己，將最好嘅嘢留喺你哋心目中最美好嘅一個位置，將自己最唔好嘅一面攞出嚟，做好佢。Thank you。